喂，早安咁啊！最近卡界啊，再次因為一個男人啊而掀起咗一場風暴。冇錯，阿禿老師又係你啊！咁啊，事關阿禿老師前幾日喺 Milwaukee 嘅一個 National 入邊咧，拎咗一副 Mega 阿布蘇魯驚天地泣鬼神。去到最後 Top 8嘅時候，亦都有3副都係呢一副 deck。咁啊，究竟有幾犀利？我哋馬上睇睇。希神玩 PTCG，耶！咁啊，呢個就係抄牌時間啦。咁啊，大家快啲 cap 圖嘅 cap，抄牌嘅抄牌，抄完啊嘛。咁我哋即刻進入猜測嘅環節咯。第一眼大家可能個重點會放咗喺佢一技可以分決對面，但係我個人嘅判斷係二技惡之勾爪可能係呢副卡嘅超重心。咁啊，惡屬200傷，咁啊可以黑屬處理咗沙奈朵啦。同時可以睇人手牌揀一張丟棄。如果你係對賽富或者劍鬼，你可以將佢啲超級夾夾同埋一啲高級球堆霧嘅東西丟棄，咁啊對面好可能係會 stone 咗嘅。咁啊而呢副牌亦都主要係靠 Mega 代獸嘅特性去抽牌啦、抽類啦。咁啊配合翻桃大郎，佢每個禮拜，佢每個回合唔係禮拜，佢每個回合都可以衝上前調位去抽牌，再褪翻落嚟啦。咁戰術上咧，一開始後宮都係衝翻呢張能量渦輪嘅裝備，去幫自己後排嘅 Mega 阿布蘇魯去補充個能量嘅。當然，如果事情冇我哋劇本寫得咁順利嘅話，咁啊一定要有啲黑科技啦。新嘅 Y 雀就係可以一惡去咬腳，令到對面冇得撤退。而石面具大家見慣見熟啦，就係處理噴火龍同埋蔡富豪嘅一個老朋友。原則上你做到就會成功定到個場，咁啊再慢慢將個場面去打贏佢。咁啊當然啦，我抄完呢副 deck 之後啊，仲未玩過，咁啊我哋而家不如就快手低操對戰一下，然之後 try 啦 ，Go！希神玩 PTCG，耶！好，咁呢個位開始咧，我哋就唔會有字幕噶啦，咁我哋睇睇啦。對手係太陽石起頭啊，咁啊做一個鋪展啦，月亮石掉 N 抽牌。咁啊，我哋就係 Y 雀企頭啦，咁啊呢個位其實就睇下我哋可唔可以，我哋有車，所以我哋鋪就一定鋪得好噶啦。但係我哋會唔會差得到咧？咁啊另一計啦，有呢個呢個位，因為我覺得派拍係做唔到張 N 同埋嗰張能量渦輪，所以啊直接戳你哋啊，結果乜都有乜都翻晒嚟，咁啊記得撤退，俾代獸抽翻2張先啦。咁啊，點解我要加得咁快嘅速度？而家其實個口係講唔切嘅。不過我哋能量渦輪叉 N 啦，咁啊，因為對手會黑我哋代獸屬，所以我直接係諗住直衝一隻阿布蘇魯嚟做，睇下做打手啦咁樣。咁啊，對面究竟係啦，原來係我哋前排嗰條片嘅路卡利奧啊。咁啊，你哋可以睇翻嗰條片啦。好啦，咁繼續做一個鋪展。咁啊，呢個位。其實都難搞啊，難處理啊，因為佢哋好似對面會黑屬，咁我哋嘅抽類系統係被黑屬嘅時候，我哋唔係咁方便可以係咁攞佢出嚟，咁啊所以就要快走一波。但其實我哋冇嘢做到啊，我哋要做嘅就係撤退，然之後令阿布蘇魯去叉 N 打佢一拳。咁呢個位可以諗下要唔要老帶啦，係老帶咗，殺咗佢隻抽類嘅月石。咁啊殺佢之後啊，睇下佢手牌，嗱殺咗掉咗張人。佢下turn冇咁順利咁樣可以做到呢個進化同埋攞能量啦。咁啊，睇下佢做到啲咩啦。干擾塔又係開波，跳翻啲月石，打埋呢個 music 2支，我要諗2杯。OK， 冇乜特別，咁佢都係進唔到化，亦都冇 N 啦。我哋知佢冇 N 起手，咁呢個位其實就係繼續去累下個 depth 啊，然之後慢慢去睇下。賺一啲時間嚟養下我哋嘅嗰個遠真元咁樣啦，因為石面具對面都冇用，咁啊插下啦，咁啊轉下啲雙蓋啦，令到我哋200嘅打點可以變得更加有用咁樣，咁啊如無意外其實啲廢嘅插一插，然之後又打200，咁啊 knock out 佢，同時就掉咩啦？呢個位應該係掉人。係啦，掉人其實就掉波，掉高級波，因為佢有2個，咁其實掉一個佢都仲有另一個可以用，咁掉人可能會有用啲，同埋佢嗰個人係調位啊嘛，可以，咁啊令到我哋之後咬腳會更加順利啦。咁啊進化啦，捉嘢啦，大家可以見到點解會話定到場？佢一日打唔死我哋阿布蘇魯，我哋一日都可以控制住佢嘅手牌。咁啊，佢而家越嚟越少，佢已經0手啦。咁如果佢下一次再抽再打，我哋再掉一張，其實佢 keep 住都係0手牌去嘅。咁原則上我哋係好大嘅優勢啊呢個位。咁啊諗咗好耐啦，鋪下箱啦，諗下要唔要拆 N 住咧咁樣。呢個位千祈唔好用奇樹，記得係要用尼利亞啊，唔好幫對手補手牌。咁啊冇嘢做，打翻200啦，繼續。
咁啊，我覺得唔一定係好似我咁打，因為我覺得打得太快啊，冇理由要捏住打嘅，但係有啲運氣咯，我會話。咁啊，睇佢有咩做啦，冇嘢做，佢就鋪定一隻鐵掌力士嚟收翻我啦。咁我呢個位就頂隻標語先上去先。但如無意外咧，我哋未養到第二隻打手，所以呢個位係要再咬腳嘅，即係就係咬住佢啲嘢，唔俾佢撤退咁樣啦。呢個位就將傷害轉過去先，轉完之後應該係要揀皮杜鵑，杜鵑上手。咁啊，冇咩嘢做啦。呢個位再養另一隻，其實呢個位可能係可以擔架翻隻呢個阿布蘇魯上嚟嘅，咁但係冇所謂啦，都咬腳啦。咁啊就睇佢啦。始終月石呢個系統咧，好容易就可以抽得累嘅，所以好快。咁啊開呢個啷啷。咁啊，原則上佢係想養路卡利奧出嚟啦，咁佢想確定張人，我哋今晚就冇奇書。不過，佢有博士，好啦，咁啊保滿7繼續啷，佢係繼續壓緊佢牌啦，可能佢都想將啲資源壓喺手度咧，咁之後佢可以應對我哋嘅咬腳，咁啊可以調位，咁啊唔會俾我哋咬實。呢個位其實我唔知點打，所以我都諗咗好耐，最後是但攞咗一啲嘢出嚟，跟住諗其實佢係冇勁咧，點解我唔記得咗用？不過唔緊要，就唔記得咗。其實應該輪次上有一拳係要嗰個屠歹狼去打嘅，我覺得。咁啊唔緊要啦，隨心啦。咁啊，反正低操啊嘛，係咪先？咁啊，調翻粒惡 N， 令到我哋嘅阿布蘇魯可以變成1 N 人啦。咁啊，其實冇乜嘢做，驚死，所以就冇啊。咁啊，睇佢應該咧就係想衝啲足夠嘅資源啦，最後一拳收翻我哋阿布蘇魯，收3，佢唔會再想收2收1噶啦。佢一定係收過3想結束我哋咁啊！但係就睇下佢啲資源用得點啦。嗱，一開始佢咧係掉咗2張呢個，唔係佢用咗2張 music 嘅。咁啊，但係我哋360血嘅阿布蘇魯，我相信冇咁容易俾佢處理嘅。但係咧，你見到佢嘅路卡利奧已經係可以打27啦，同埋加50。咁啊，就睇下運氣係點啦。嗱，佢好明顯係推緊呢個 music 啦。應該穩陣嘅，我估話唔係我拍嘅，梗係知啦。好啦，我表演完啦，仲有幾分鐘，1-2分鐘應該。跟住就其實就係啦，繼續咬實，唔俾佢撤退。咁啊，叉住 N 先啦。咁啊，呢個位啊冇乜特別啦。繼續咬，佢應該冇貨啦，我估係戳到好大。佢戳到底啦，呢一 turn 已經，咁就睇佢夠唔夠資源啦，係啦。其實都靚嘅喎，差啲被打死嘅。Oh shit！ 慳10滴血，阿拖老師砌 Deb 就係咁優秀啊！最後都打唔死佢，其實係等佢抽爆 Deb 完啊！咁啊，大概就係咁樣。咁啊，大家可以去翻前邊抄牌嗰個位去睇翻，或者我呢度再鋪翻個卡表啦。咁啊，就係咁多嘅咯喎。咁啊，希望大家嚟緊嘅賽場上啊，多啲留意呢副Mega 東東嘅去向啦，睇下佢究竟係勁得幾犀利啦。OK，咁啊，今日我哋去到呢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。